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翠地產嘅 channel， 我係 Tilly。今日咧帶大家嚟到中山神灣嚟睇一個別墅啦。首先佢嘅價格超級平，130個，而且係大精裝嘅。咁我哋睇下佢嘅交通先。首先可以見到佢出邊咧就係呢個主幹線嚟嘅，3分鐘可以上高速啦，20分鐘到三武，30分鐘到港珠澳大橋口岸，所以返香港返澳門都非常方便嘅。咁我哋再睇下佢嘅生活配套先。咁佢門口呢度咧做咗個商業啦，以後會開啲咖啡又或者係奶茶鋪啦，同埋啲烤肉啦。總之大概商圈有嘅都係有嘅。咁對面咧仲有個商業村啦，同埋農莊啦，仲有開咗20年嘅嗰個賣魚天啦。我諗應該好多人都試過啦。咁我哋再睇下佢嘅環境先。我哋去入邊嘅沙盤同大家講一下。OK， 而家嚟到沙盤呢度啦，可以見到成個小區係好大嘅。咁呢度有洋房啦，仲有公寓啦，同埋我哋嘅別墅群。咁別墅群咧就喺呢度啦。咁佢係靠住我哋嘅鴉岐山嘅，所以佢係背山面水，所以佢就溫暖舒適啦。首先佢又平啦，環境又好啦。重點係佢係周潤發同款嘅別墅，咁發哥嘅別墅都係喺同一位度，但係佢嗰度賣緊3個億，我哋呢度先係130個起，而且係大精裝嘅。我哋而家去樣板間睇下先。OK， 而家嚟到咗我哋嘅別墅區呢個上下疊產品啦。睇翻成個小區可以發現我哋嘅綠化率做得相當之好，成個小區都係做咗呢個法式園林風格啦。咁入邊小區嘅配套都好齊全嘅，有我哋嘅兒童娛樂設施啦，同埋啲車位啦，都係俾我哋業主使用噶。同埋我哋嘅呢度就係我哋嘅前花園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下疊產品。入嚟先，小心呢個陷阱吓。OK， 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前花園啦，可以好似佢咁樣啦，做一個可以 camping 嘅嘢，可以喺度 barbecue 啦，又或者係飲茶啦，同埋種啲花花草草啦，非常寫意。咁我又嚟睇下個客廳先，成個客廳超級闊落，採光都好通透。咁呢邊咧可以放一個投影啦，我哋坐喺呢度睇電視都超級好，因為對我哋嘅眼睛好好啦，唔會話太近。對小朋友嘅眼睛 very good。咁呢度咧做一個餐台，可以坐6個人啦，又或者逼一逼8個人都冇問題。OK， 咁呢度咧係個公共洗手間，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成個廚房咧係做咗 L 字形嘅設計，咁呢啲都係3件套交樓標準啦。咁呢度咧仲有個生活陽台，可以散啲油煙味啦，同埋咁樣望出去都好靚。咁我哋而家出嚟，咁呢邊咧仲有個房間可以作為工人房啦，又或者係雜物房啦，都冇問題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後門啦，等陣帶大家去後門睇下有咩嘢先。而家去睇我哋嘅負1樓，咁我哋下疊咧係有3層嘅。而家嚟負1樓睇下，可以設計成點？一落嚟我就聽到有音樂，咁我哋可以喺度做一個娛樂室啦，可以唱 K 啦，又或者打麻雀啦，同埋飲茶啦，喺度會下都冇問題。成個負1樓嘅空間都利用得好好啦。我哋而家去2樓睇下先。OK， 而家嚟到咗我哋嘅2樓。首先呢邊就係一間房，哇，好大喎！呢間房咧可以作為我哋嘅主人房又得，兒童房又得，而且係帶埋我哋嘅套廁嘅。咁呢度咧仲有個門可以出去，咁出嚟咧落去就係我哋嘅後門啦。咁如果話下邊冇帶鎖匙都可以呢邊上咯。呢度就係洗手間。咁過嚟呢邊咧
都係有一間房嘅。成個別墅真係好大，跑到我唞唔到氣啊！真係。OK， 呢度採光都好好喎，拉出嚟俾大家睇先。哇，好好風啊！出嚟睇下我哋成個小區嘅環境。如果你住喺度，真係好舒服，每日睇住咁靚嘅環境。咁呢度咧可以作為一個主人套間又得，兒童套間又得。都係有我哋嘅洗手間嘅，有我哋嘅透廁啦。咁我哋嘅下跌產品咧，做咗1、2、3個房間啦，一樓一個，二樓兩個。咁負一樓咧係我哋嘅娛樂室，我哋可以好似係咁樣設計啦。而家去睇下我哋嘅上跌產品。而家嚟到咗我哋啱啱睇到嘅後門啦，我哋睇下後門嘅環境。都好靚 ，OK。咁我哋可以做一個電梯喺呢度啦。咁而家係未裝嘅，我哋而家上去我哋嘅3樓睇下我哋嘅上跌產品先。OK， 而家嚟到咗我哋嘅3樓啦。呢度係我哋嘅陽台，都係望出去係啱嘅嗰個小區園林啦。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就係我哋上跌產品嘅1樓啦，可以講，咁可以好似係咁樣做一個進化式嘅呢個梳化啦，非常有設計感。咁睇過去咧，都係啱好嘅位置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餐台啦，可以做一個圓台啦，坐多啲人咧，或者係做一個方形嘅。如果你中意方形嘅話，咁我哋成個中空廳咧都有成3米咁啦。OK， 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，咁呢邊係一個雜物房嚟嘅。過嚟呢邊就係我哋嘅中西灶台嘅結合啦，同埋我哋嘅 L 字型廚房3件構交樓標準，生活陽台都係有嘅，同下跌產品一模一樣。咁呢邊作為一個工人房啦，又或者係 BB 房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門口啦，我哋啱就係由呢度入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去2樓睇下。咁一上到嚟咧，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做到一個3分離嘅設計啦。我覺得佢做得特別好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呢個櫃。呢個櫃可以擺我哋嘅污糟嘅衫啊，又或者係乾淨嘅衫咯。咁呢個3分離咧都非常人性化啦，唔使話一邊沖涼又要揼咁樣洗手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同埋呢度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，超級開揚，成個法式嘅建築風格特別中意。OK， 咁呢邊咧就係我哋2間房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大套間。首先就係我哋嘅套廁啦。咁呢度咧擺個2米嘅 king size 嘅床都冇問題，而且呢度就係我哋啱嘅陽台啦，可以出去睇下感受一下，成個陽台都超級闊落。OK。咁我哋係仲有3樓嘅，哇，可以喺度種啲花草，好開揚。又或者係將呢個封起身啦，做多一間房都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天台啦，好光猛啊呢邊。哇，成個天台嘅面積都好大，都係送俾我哋噶。OK， 咁我哋嘅上跌產品就介紹到呢度先。OK， 咁我哋睇完咗我哋嘅上下跌產品啦。咁上跌同埋下跌嘅不同之處咧，就喺我哋嘅下跌咧係有我哋嘅前花園同埋我哋嘅負1樓嘅。咁上跌產品咧係有我哋嘅天台同埋我哋嘅小花園嘅。咁呢啲唔同咧就會跟住自己嘅選擇嚟定啦。咁睇翻成個樓盤咧，我哋嘅
交通係便利嘅。首先我哋係喺主幹線上邊啦，3分鐘就可以上到高速啦，30分鐘就可以到港珠澳大橋口岸返香港返澳門都非常方便啦，同埋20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嘅三武啦，進行一個大採購。咁第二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配套係齊全嘅。首先我哋樓盤咧係自帶呢個商業嘅，同埋有我哋嘅1+1超市啦。咁買餸翻嚟煮飯仔都非常方便。咁同埋樓盤對面咧仲有好多農莊啦，同埋啲零食鋪啦都係有嘅。咁第三咧就係我哋嘅價格平。咁130萬咧就可以大精裝攞低呢度嘅別墅啦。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點我右上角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， 我會 send 啲詳細資料俾你，同時可以轉發俾你身邊有興趣嘅朋友。OK， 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期再見。